煲豬手你千祈就唔好亂放材料啊，一定要記得三放兩不放嘅一個秘訣。首先去問阿朱玉榮借一隻鹹豬手，同佢一開二，再斬成一嚿嚿容易入口嘅大細。唔識處理嘅咧，可以叫阿榮哥同你斬好佢嘅。嗱，煲豬手千祈唔好等水滾之後再去煲啊！如果唔係啊，啲豬騷味就會非常之重噶啦。我哋先倒一大盆清水，嗱，俾一殼鹽去洗乾淨啲豬手，浸佢10分鐘。淡鹽水咧可以有效咁滲入啲豬手裏面，洗出多餘嘅血水。咁樣咧，豬手啊煮起嚟啊就會冇嗰啲腥騷味噶啦，仲可以軟化肉質添。凍水落豬手，嗱，加一啲高度數嘅燒酒，辟下個腥味。嗱，煮滾之後撇咗啲泡沫佢，將呢一個豬手啊撈出嚟清洗乾淨。注意啊，呢度唔好用凍水去洗啊，要用熱水洗。如果唔係啊，你煮出嚟啲豬手咧就會好硬噶啦，即係咬到你牙都崩啊。另外煮一煲滾水，嗱，放呢個洗好嘅豬手，提前浸好嘅黃豆、薑片蔥段加入滾水啊。呢度要注意啦，想要豬手湯煲出嚟係奶白色嘅，湯先好飲，豬手都軟爛入味咧，就一定要記得三放兩不放嘅秘訣。三放就係啊，放小茴香、山楂、白芷。小茴香可以激發湯裏面嘅鮮味，山楂可以啊等啲豬手更加之軟糯香甜，白芷咧就可以啊去除湯裏面嗰啲腥味，添加香味。嗱，兩不放就係唔好咁早去放鹽去煲，同埋唔好中途去放水，要一次性加滿水佢。嗱，如果唔係會令到啲膠原蛋白鎖咗喺啲豬手裏面，煲唔出嚟噶，點煲啊都煲唔到呢一個白雪雪嘅效果嘅。咁煲豬手嘅小茴香啊、山楂、白芷呢啲咧都喺晒呢個料包裏面啦。裏面仲有我哋老師傅根據50幾年嘅老經驗啊，搭配咗10幾種嘅草本湯料包。呢一個咧唔理你攞去煲豬手啊、煲豬骨啊、煲羊肉啊、牛肉都非常之正嘅。每次煲湯你放一細包，個味道瞬間上晒嚟啊！最後冚翻個蓋，細火慢慢煲佢1個鐘。煲好之後咧，就將個湯包夾出嚟，俾少少鹽調下味。有條件嘅咧，俾幾粒杞子滾多滾，哇，就更加之勁啦。根據你個人嘅喜好啊，俾啲芫茜或者蔥花調下個味就飲得噶啦。大人細路哥都啱飲嘅。如果你都想啊，要我呢一個配方專門用嚟煲豬手啊、豬骨啊、牛骨啊、羊肉、牛肉呢個湯料包，你可以直接點擊我左下角嘅頭像。嗱，我同你準備好晒噶啦，就喺櫥窗裏面，趁住而家有活動，備多幾包喺屋企，嗱，煲俾你一家大細飲啦。